我哋用自己個方法，10點鐘嚟到白蠟就開始捆邊，就係咁樣嚟到沙咀沙灘，去到糧船灣碼頭搭船走人，全部出發啦！依家10幾個人出發啦！我哋今日全部都唔係善男信女啊，因為今日條路好難行噶吓。我今日係4至5級浪噶，依然係帶飛機嘅，非常之有恒心啊！好啦，而家10點05分咧，大家咧終於都會出發啦。咁喺行程嘅初段咧，路況係相當之紮實㗎，相當之困難啊！有個位，哇，輕功水上漂啊！咁啊，係人破飛高，喂，真係犀利啊！我哥真係哥哥你咩？都係快速嘅，高手帶路啊，扶搖直上啊！哇，義蓋雲天啊，簡直係！哇，好大浪啊！落水啊！好驚啊！咁你又落去啊？係啊，乜問題啊？戴住個太陽眼鏡落都得啊，吹啊！好刺激啊！係好難上岸㗎。睇呢個環境咧，你唔兩隻手咧，根本冇可能上岸㗎，所以要收機慢慢上岸，你唔到啊！哇，好大浪啊！你喺度等運到啊！你喺度，哇，唉，哇，好驚啊！第一個登島啦，依家已經。不過咧，唔知點搞喎，啲人唔嚟嘅，呢都要落水啦。我都話㗎啦，點都游過嚟㗎。暫操上岸啊，唔好理佢咁多。啊，睇佢兩個，好喺度浮下浮下，真係。對面嘅朋友，大家好。哇，人都喐啊！哦，一個唔覺意咧，又係到放飯時間啦。大家喺度食麥當勞喎，點解有咩麥當勞咁奇嘅喂？好啦，我哋咧繼續捆邊啊！食完嘢之後，啲力就充沛啊！好啦，打卡咧又可以循環嘅，影完亦都可以再影嘅。好趕時間啦！依家開始，因為要趕船啊！落海遊啊，已經冇晒浪嘅，喂，好過癮喎，真係。咁啊，而家呢度變咗擠迫戶啊？點解咧？因為大家喺度咧要打卡啊。原來呢個咁嘅嘅嘢咧，先叫鎖匙扣喎。OK， 得啦。各位同事，去啊！喺呢個窿位嗰度上去啊！等佢浪衝你上嚟，冇錯，哎呀，幾好啊！冇上唔到嘅，人哋都上咗上嚟，你話上唔到？唉，得啦！喂，掂啊！搞照上岸法啦！好啦，呢度入晒殼呢個生塵洞，得晒啊！你話我話得啦，真係五個子彈窿啊！騎咗上去等打卡啦喂！好啦，而家喺度放飛機時候啊！消耗甚大啊！大家都要補充呢個體力啊！又嚟食嘢啦喂！哇！啲浪真係犀利啊，真係！上頂好啊，上頂放咗啊呢度。人望高處啊，但個個都向上發展啊！依家。哇！你哋真係啊！哇！喺呢度咁樣過嚟啊！哇！呢度好深。哇！而家個時間咧已經係3點幾㗎啦，大家咧都繼續努力打卡，係唔好理佢有冇船嘅。係啊，忘記咗有冇船嘅。哇！呢度原來影落去好鬼堅挺喎。唔捨得走佢哋啊！又頂唔順啦。而家咧，我哋上咗岸啦，終於喺沙灘嗰度咧。你夠人喺前邊啊，仲有。我哋而家去到沙橋啦，情況相當嚴峻啊！
又有時間咧就走嚟玩飛機咯喎，真係。喂，拯救船咧就嚟到我哋啦！我哋最後一班生還者咧已經等咗好耐啦。好啦，大家回到地球啦！哇，食到乾乾淨淨啊！睇下你幾專業啊，真係。